大家好啊，又係我五哥啊。今日講5G 啊，之前5G 大家好中意睇啦，都呢排都好 hit 5G 啦。如果有炒股票嗰啲人都講好多5G 嘅股票啦。咁炒邊隻股票大家都係嗰幾隻噶啦，都唔使點講噶啦。如果有啲咩新嘅，不妨喺下邊留言啦。不過呢排就唔係講股票嘅，呢條片呢就講5G。之前講咗 5G 係乜啦，跟住 5G 係嘅應用範圍啦，跟住講咗 5G 嘅少少危機咁樣啦，會危害健康啦。咁今次呢，就講近排好 hit 啊，大熱嘅 5G 手機大戰啊，真係一就唔出，一出親咧大家就冚冚聲咁猛咁出猛咁推啦。咁啊最先出嘅呢，就係三星嘅 5G 版本嘅 Galaxy S10。咁但係佢嘅 spec 咧就唔係太多資料嘅啫，咁就咁齋睇個樣咧就比S9咧就差唔多。咁啊6.7寸嘅螢幕都幾靚仔，有6個鏡頭啦。而家好似大家鬥玩鏡頭勁咁樣啊，即係鬥多鏡頭咁啊。華為4個鏡頭嗰個誇張啊，佢而家呢個6個鏡頭。我喺另一度睇，唔知邊部手機有成個氹氹圈咁多鏡頭，成10個都有。咁啊，越嚟越誇張。咁佢咧呢部Samsung 咧就會同美國嘅 Verizon 合作出機嘅。咁佢係得一間啫。咁啊，似乎唔係太多電信商同佢合作啊。不過可能未知嘅，因為暫時都未知幾時上市嘅。咁啊，睇翻佢個官網咧，S10 就咁樣嘅，S10 Plus 好似係叫佢 5G 版本，但係實體機好似唔係好多人講啊。咁我都唔係揾到好多資料啊。如果有，不妨俾啲 link 我睇下，我都有興趣研究下佢個 5G 版本嗰個 spec。咁呢個第一步啦 ，Samsung 咁一定啦，大牌子係咪？第二步當然係華為啦。呢排華為炒作得咁勁啊！邊個主席出嚟講話冇美國市場都得啊嘛，好勁㗎佢講到因為華為啲手機呢，即係華為嘅 5G 設備呢，就超級勁啊，就勁過美國添嚇。暫時睇好似。咁佢呢部機咧，我覺得最勁就係摺機啦。當然 Samsung 都有摺機啦，佢都講咗有部摺機啦。咁啊，仲平過華為添。咁呢個華為嘅摺機呢，我覺得即係個人覺得即係呢個就幾靚仔嘅。咁你可以睇翻一陣睇翻佢官網，佢打開之後有8寸咁大個氹氹框咁而佢個摺埋呢，就6.6寸嘅前邊嗰個屏幕。咁後邊個屏幕都有6.38寸，都幾大個都相對 OK， 即係對於我啲已經有老花嘅人呢，就大螢幕緊要啲嘅太細嗰啲睇唔到啦已經。咁跟住手機嘅內置雙電池都幾好嘅，有4500，雖然唔算好勁，但係都算 OK 噶啦。有支援 Supercharge 一定噶啦呢個。咁機身厚就11個 mm， 重量就295個 gram。咁6月出機都好犀利。咁賣2萬蚊貴到爆啦，呢個唔使講啦。不過如果睇係點睇，如果當佢 iPad 咁睇，咁2萬蚊又好似唔係好。即係唔算好貴，仲接得埋嘅係咪？咁仲要攞出嚟好型咁樣啊！得你第一批人用，永遠都係最型㗎啦，係咪？個個望都係兩眼。如果中意威咁啊，整呢部都唔錯，即係接又得，合埋又得咁而且外觀都算 OK 靚仔，我覺得。唔知大家點睇啦？咁就有段新聞就咁巧喺嗰個時候就出埋啦。咁華為嘅輪值董事長郭平呢，就出席呢個世界移動通訊大會嘅時候呢，就話美國咧就唔係代表全世界嘅，華為冇咗美國都能夠繼續成功嘅，而且華為係以 5G 技術取得全球領導地位嘅，已經領先競爭對手12個月。咁呢個我都相信係嘅，12個月，即係似乎而家美國咧都仲未係可以喺 5G 方面叻得過華為嘅。咁如果唔係 Donald Trump 都唔會整條 Twitter 出嚟就話美國要叻，我一定要有 5G 甚至有 6G 咁樣嗰個 tweet 啦。不過有啲人咧就誤解咗，即係我覺得誤解咗個 tweet 啦。咁我遲少少會出另一條片講Q&A 一紮關於呢個 5G 美國 5G 嘅一啲消息，同埋Donald Trump 佢出幾條 tweet 咧，其實係隱藏咗啲意思嘅。似乎主流傳媒都冇捉到用神咧，就係啦，就咁講，就唔話佢，即係就咁話佢。我哋美國咧就5G 咧要叻得過中國咁，其實唔係咁意思嘅。咁遲啲先另一條片講咧。咁另外咧就有人質疑因為呢個摺機嘛，而家大家都係講緊鬥快出摺機啦。咁 Samsung 就出咗啦，咁華為又出咗啊嘛。而家咁有人咧就話華為咧就專偷嘢啦，係咪？呢個摺機技術都係偷翻嚟嘅，偷 Samsung 嘅。咁
咁啊，你知商業呢啲間諜嘅嘢就是真是假冇人知啦。不過個人覺得咧，嗱你睇翻 華為嗰個咧，我覺得佢接法有少少同 Samsung 嗰個唔同嘅嚇。咁我覺得係，因為 Samsung 嗰度咧呢度咧係有條嘢咁樣嘅，佢有啲接合位，跟住咧呢個唔係熒幕嚟嘅。咁當然你可以反轉咁諗啦，佢反轉咗咪就變咗係呢個咯，係咪？即係我底下個接位咧，咁就唔知啦，真係啊。咁但係佢，我覺得呢個幾靚仔嘅，咁睇嚇，即係就咁打開都靚仔，接埋都 OK，都似係一個正常嘅係咯嘅手機咯，即係唔會太怪獸咯，接埋咗之後，咁啊 OK 咯。不過2萬蚊就真係即係見仁見智啦，2萬蚊買部咁嘅嘢，唔知大家點睇啦？啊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你意見啦。咁啊，第二部機啦，第三部機咧就係 OPPO 呢個咧資料唔係太多，不過都幾靚仔啦，就咁睇，不過都係少少類豬型啊咁樣啦。咁佢好犀利喎，佢比 Samsung 仲勁喎，有4間電信商同佢合作會出機喎。咁仲要喺歐洲、太陽洲、亞洲都會上市喎。佢最勁嗰個就係呢個啦，10倍無損混合光學變焦技術啦，呢個好犀利，都好想睇下佢實際影出嚟係點樣啊。鏡頭有講過鏡頭120度添，非常非常勁，即係講影相嘅話。咁啊，另外第4部嘅小米啦，小米呢排都好犀利啦，佢都好積極嚇，好進取。佢嗰部叫 Mix 3啦，5G 版本，一如以往啦，都係咁上下樣，都唔係太大分別。咁我覺得佢呢個好在就冇劉海嗰啲，我覺得咁樣好似靚仔啲嘅圓邊啊咁樣啦，都唔錯。咁啊鏡頭就唔係好誇張咧，佢都係2個定3個鏡頭。咁佢都好犀利，又係有好多間電信商同佢合作，有5間添，三 Orange、Sunrise、Telefonica 添6間添，同 Vodafone 6間。咁佢嘅 spec 都唔差喎，我覺得佢都幾好啊。咁安都算 OK 啦，不過電容量咧就少咗啲，比華為嗰個4000幾得3200。鏡頭都算係咁啦，有機背指紋。咁但係勝在平喎，得5000蚊啫喎，5000蚊買到部 5G， 我覺得都會幾多人吸引會入場喎。因為始終小米不嬲都係性價比高㗎啦，即係大家買開小米機都知啦。不過我又用過一部小米機，我又覺得好似唔知啊，即係嗰陣時用嘅時候，不過可能都係低階啦，我唔記得係碌唔知碌幾啦，唔記得咗咁啊，紅米好似係叫紅米再下一代咁啊，普普通通啫。我用嘅感覺就可能用開 Samsung 比較流暢啲，佢又好似慢咗少少。咁第5部咧就係 LG 呢部啦，V50 ThinQ 嘅。咁其實大家個樣其實都差唔多噶啦，冇乜大改變噶啦，都係咁上下噶啦。咁所以而家大家都積極喺度玩摺機啦，係咪？咁個 spec 都係類似嘅，大家都係6GB 200GB RAM 啊，即係最多都係玩下鏡頭嗰啲嘢啦。CPU 都來去都幾隻嘅，都冇乜好選擇嘅其實。咁所以大家其實突破都唔多，所以我諗主攻今期都應該係玩摺噶啦。邊個玩摺玩得勁嗰個就應該最犀利噶啦。同埋鏡頭咯，睇下邊個可以運用個鏡頭配埋 5G， 因為 5G 始終就夠快啊嘛，咁所以玩埋 AR、VR 嗰啲咧就將會好正，加埋呢個 AI 人工智能嗰啲就好正，咁所以嚟緊應該佢嘅相機鏡頭就應該有好多 AI 功能 fit 咗入去，咁啊令佢咧差唔多拍埋去就已經幫你即係教晒你點影相啊，甚至咩角度影相啊，又或者係低炒定高炒啊，用廣角定歪啊咁樣。或者加埋 AR、VR， 佢應該係好多，譬如 social media 都配合埋 AR、VR 玩噶啦，我諗係咯。咁因為 5G 就超快啊嘛，所以配合埋呢個技術就一定係一流嘅，係咧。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因為都差唔多啦。因為 5G 手機我諗嚟緊仲有大斬出嘅，呢個係第一輪嘅啫，第一浪嘅啫。咁仲要睇下市場接唔接受，同埋睇下邊度會最快有 5G 個網絡啦。大家不如估下，你估最快 5G 網絡係喺邊度會出現呢？我心裏邊就梗係有數啦，大家唔知點諗啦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啊！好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聽日就再同大家見面啦。係記得咧就訂閱我個 channel 啦，同埋記得 like 我條片啦。仲有個故事嗰度咧，其實我之前有條片咪講故事嘅，即係 YouTube 嘅新故事嘅。咁我其實都唔係好知個故事有啲咩作用。大家會唔會都講下你嘅，即係你睇過咁多 YouTuber，其實佢哋個故事，你覺得最有用對你嚟講係咩？即係嗰幾廿秒、30秒，其實可以做到啲咩，而又令到你覺得係最有用，
即係最用盡佢嘅方法而即係你最獲益啦，應該話嚇。咁不妨留言話俾我知啊。咁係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係咁啦，拜拜。